記得問豬肉佬攞條豬橫嚟嚟煲，全部買完嘅係嘛？買翻去俾你屋企嗰隻老虎乸煲湯飲就啱噶啦。俾個老虎乸煲湯飲啊！快遞佬太慢咧，你過嚟攞。你去廣西攞就得。你過嚟我呢度攞就得，是但你中意。你開車過嚟咧，你今晚就到你手。你個幾蚊雞咧？幾蚊雞佢有半斤噶啦，10蚊雞都冇使，10蚊雞都冇使，佢半斤噶啦。你買唔到上當，買唔到吃虧個。我相信你收到我呢個雞骨草，你會好滿意，好新鮮，好靚個。呢個你去增城攞係咪？你來增城，我煲都煲俾你飲。我哋嗰啲男士成日點蚊香嗰啲人呢，你攞嚟煲水飲，你洗乾淨你個花茶壺啊，洗乾淨佢啊，丟一紮落去煲水飲。同埋我哋嗰啲鼠鼠黃琴琴，無論你係男人女人，嗰啲鼠鼠黃琴琴嗰啲人啊，你懟一紮落去煲湯飲啊，掂水。我哋嗰啲咩熱啊咩氣啊咩上咩火嗰啲啊，你攞嚟煲水飲你咪掂當咯。嗰啲口乾口苦，你攞嚟煲水飲掂水，馬上煲個半鐘就到。你自己返屋企煲，你叫我幫你煲，自己攞返屋企煲，我幫你煲就唔係咁個價㗎啦，就唔係幾蚊雞㗎啦。我同你講啊，呢個嘢，你個幾蚊雞咧唔會買到上當，唔會買到吃虧。你收到咧佢係半斤㗎嚇，半斤。你幾蚊雞佢有半斤，你買唔到上當，買唔到吃虧。佢有份險險，你收到冇我講得咁好嘅，你可以俾翻佢。我相信你收到我呢個雞骨草，你會好滿意嘅，因為你哋煲慣湯嗰啲人，煲慣雞骨草啲人咧，靚唔靚，滿唔滿意，你會知道㗎。係，佢幾蚊雞佢有半斤啦，一有優惠價我即刻上啦。我今年第一次上雞骨草，舊年咧我上得最多㗎啦。翻煲咗幾次，老細翻煲咗你放喺花茶壺嗰度翻煲咗2次就啱㗎啦。你使唔使翻煲過幾次啊？翻煲2次，2次就啱啱好出味㗎啦。你係番禺嘅包租公啊？你使唔使咁慳皮啊？一嚿仔我同你講，你半斤你有幾嚿㗎咯？對，你自己煲乜嘢都好煲。送豬橫嚟，你叫豬肉佬送俾你啦。叫豬肉佬送俾你，我又冇湯豬，我湯豬我懟條豬橫嚟俾你啊。我懟條豬橫嚟俾我。阿姐我冇湯豬，我送咩俾你啊？送我俾你啊，係嘛？送我俾你咯。你幾蚊雞叫我送豬橫嚟俾你，我點得來個豬橫嚟俾你啊？你幾蚊雞你有半斤㗎啦，你1蚊雞，你1斤我同你講你1斤你20蚊雞都冇使。你喺出邊買去邊度買你冇咁優惠個。我話你聽，呢隻嘢咧我係攞嚟做個人氣嘅啫，我真係攞嚟做個人氣個。你哋舊年幫我買過啲人咧，你會知道。舊年你哋幫我買過雞骨草嗰啲人咧，你會清楚㗎，係咪好新鮮啊？我幾時有水過你啊，老細？又咪舊年嗰家咩東東啊？人哋，你睇下你，唉。雞骨草咧就最適合你呢個鹹鹹耷耷嘅人嚟飲㗎啦。嗰個係教授嚟㗎，阿老爺車，嗰個係番禺個教授嚟㗎，鹹鹹耷耷個教授嚟㗎。我同你講，鹹鹹耷耷嘅人攞嚟煲湯就最醒㗎啦。係咪先？多啲攞嚟煲水飲。我哋過年嗰陣時食咁多餅，食咁多糖，口乾口苦，係咪啊？呀，嗰啲鼠鼠黃琴琴嘅，你攞嚟煲湯飲個掂水，放隻咩啊？放隻豬西落去煲啊！
你中意放豬西就放豬西落去煲啦，冇緊要噶。多謝晒老細，越發越有越發越有啊！順利發財。叫你買個豬宏利，你就懟條豬西落去煲，你咪戇噶啦！叫你懟條豬宏利落去煲，豬宏利就嗰啲2蚊雞一條嗰啲長長地嗰啲豬宏利啊！